士太恭喜晒咁啊！連冠王喺第2次上陣就已經贏馬，其實佢上一場表現就唔係話算太突出。你今場個賽事嘅信心係點樣咧？我信心當然麻麻地啲啦，諗唔到。其實好開心嘅，咁因為隻馬咧就好新啦，咁我哋上一次咧佢就做得好足先出第一次賽事，我哋上次都覺得好即係希望有突破㗎，但係上次又冇贏到，咁但係今次贏就好開心。其實練馬師廖康美有冇同你喺賽前解釋過，即係隻馬今場上場個進度上有啲咩轉變咧？有咩轉變啊？佢又冇講，但係佢就話仲係 baby 啲啦，咁希望佢可能跑得好咧，就去到 V， 可能去到 pace 啦咁。咁啊，賽後可以話都可以會話，都喺今場其實都算係俾你嘅驚喜有幾大咧？係啊，驚喜好大，因為我自己 win pay 都買咗好少。都多少支持下嘅。係啊，不過實在係好開心咯，即係隻馬跑到第一，就算買佢係一個信心啊嘛，俾我哋都係。過去你哋都同好多個練馬師合作啊，包括何賢啊、姚本輝啊，咁阿媽廖康明就係第一次合作啊。其實你同阿媽係點樣認識，同埋阿媽即係引入呢匹馬嗰陣時，點樣介紹呢匹馬俾你哋咧？佢都係即係揾到呢匹馬揾過嚟咧，咁樣希望我支持佢啊咁樣咯。咁我覺得佢都準備嘅功夫都唔差嘅，都幾好。佢練啲馬都佢嘅都操足啲馬先至。我都覺得係啊，佢都係好用心去訓練啲馬咯，見到佢都係好幾心。同埋你見到呢匹連冠王嗰個副係一個幾新嘅副係嚟 World Meeting，其實佢當初有冇即係話介紹點樣，即係呢匹馬個性能會係點樣，同埋即係個副係方面係點樣先？副係嘅就練馬師先知道，我哋就冇咩考究嘅。其實我咧隻馬咧，我都係信阿史生嘅，史生推薦㗎。你呢個練馬師啦，咁我話好啦，信你啦。試下啲新嘅種類。你對呢匹連冠王日後有啲咩憧憬？咁快就喺香港已經有表現啦。希望佢呢個又交翻俾練馬師啦，我哋梗係希望練馬都好啦，因為而家呢個畢竟係後生3歲，希望佢再成熟啲，應該會仲更加有啲進步。在嘅事恭喜晒兩位，繼續贏啦，繼續贏啦！多謝，thank you。